吃，1、2、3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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吃。姑姑啊，嚇？幾時食得啊？你明白啦嘛？明白啦。哦，食得。兩位食完第8份，需唔需要第9份添啊？唔需要，我哋唔係咁貪心嘅。不過崔事員咧整咗啲餸菜唔錯啊，唔錯可以叫佢出嚟表揚一下嘅喎。唔使啦，唔使啦。你哋嗰個西洋白糖糕真係好食。係咩？嗯。有咩？係啊。有冇㗎？係啊。喂，冇呢啲嘢食唔飽嘅喎嚇。冇啊。有嘅喎。誒嚇？就係呢種咧。呢隻濕紙巾你有100塊啊？小姐冇嘢啦，唔該你攞開啊。失禮。地震啊！係咪啊？沉乜嘢船先沉啊？各位乘客，我係呢架機嘅機長，大家鎮定啲。我哋啱啱遇到少少麻煩，1號同2號引擎壞咗。如果大家一齊向右邊望嘅話，係啦，咁樣啦，飛機就會翻側啦。大家千祈唔好咁樣做啊！我哋會用3號同4號引擎繼續飛行，不過咁就會遲1、2個鐘頭先可以到達目的地㗎啦。咁遲到都好過冇到。遲到都算好彩㗎啦！我同我哥哥坐嗰架撞咗落山啊，發現咗900幾條屍啊！你有冇咁誇張啊？咩飛機可以坐咁多人啊？撞咗落個墳場啊嘛！你死啊你！不如各位乘客，我哋而家唔止有麻煩，仲發生咗少少意外，3號同4號引擎都壞埋啦。哎呀，咁點啊？點算啊？唔緊要啊！1號、2號引擎壞咗，我哋就遲1、2個鐘頭；3號、4號引擎壞埋，咁咪遲多3、4個鐘頭啫嘛。因為我哋唔趕時間啊嘛。而家啲引擎壞晒啊，飛機要跌落去啦，死啦！諗辦法啦，逃生啊！有辦法嗱，當個飛機撞落地下嘅時候咧，我哋離地4隻一齊跳一跳，嗱，然後跟住咧喺4隻跳翻落地下，咁咪冇事咯。好啊，你用呢個方法，我諗過第2個辦法啦。江樂生，你同志借過嚟用㗎，帶起佢啊！借嚟用，唔該。機長，聽唔聽到？我哋而家要跳傘啦，開機門。唔係啊，呢個唔係對話器嚟㗎，係打頭到保護你嘅頭㗎。你做咩啊？跳傘啊嘛，逃生啊！呢個唔係降落傘嚟，呢個係救生衣嚟，呢個亦都唔係頭盔，呢個氧氣罩。起飛之前已經示範咗好多次啦，你哋都唔聽。你識問幾時有嘢食，幾時有戲睇？一係就望住我想入飛。你啊，喺度做咩啊？仲翻落位？架飛機冇事啦。冇事啦，冇事啦。唔該你啊，翻埋位啊！嗰啲人真係好似螞蟻咁細嘅。嗰啲係蟻嚟㗎。喂，我哋未死㗎，點解會見到嗰條友嘅？同志，我哋到咗香港未㗎？因為機器故障問題咧，我哋被迫降落地喺中正機場。哇，咁都冇事，喺機場正中間咁安全咧，真係。唔係機場嘅正中間，係台灣嘅中正機場。嚇！台灣啊！點啊？冇事。麻煩各位準備證件，陣間有保安人員嚟檢查㗎。文件啊、證件啊，全部攞出嚟撕咗佢，撕爛。點解啊？一個台灣啊！我解放咗啦咩？唔係啊，我哋唔可以暴露身份㗎。一陣間啊，我哋落入國民黨手中點算？咁人民幣知唔知啊？知。人民幣咧？知。人民咧？知。講咩啊你啊？明㗎。撕碎啲，嚟，得。撕爛未？你食咗佢咧？唔食。咩唔食啫？你睇俾國民黨發現呢個文件係遷怒性命有問題嘅，你知嘛？食咗我性命都有問題啊！係怕咩咧？我哋啲文件係全部驗物做嘛，食咗有益㗎，食啦！啊，星啊，呢排咧姑姑腸胃唔好啊，你乖下，你幫姑姑食埋佢。喂，一陣間啊，如果俾人捉咗做俘虜啊，你知道點做嘛？你睇我眼色啊！係啦，啱啦，唔出聲啊，啱啦，快啲食啊！你怎么了？我痛啊！你是不是要生孩子啊？